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Vivian 孫，你哋嘅大溫地產經紀。今日帶大家嚟睇下 Concord 啱啱落成嘅一個新 project Galleria， 我哋睇嘅第二期 Picasso。呢個單位呢，一共有720尺，一房一廳，非常之實用。我哋而家入去睇下。我哋嚟到廚房啦。Concord 廚櫃嘅設計咧，永遠唔會令人失望嘅。嗱，我最中意佢有個單星盤，跟住佢哋啲 pantry 啊，佢有好多儲物空間，絕對咧係方便你日常使用嘅。佢又用 Bosch 嘅電器啦。我哋睇個 pantry，built-in lazy Susan， 你唔使驚唔夠地方擺嘢。一間屋應該有嘅都會有，包括雪櫃啊、焗爐等等。呢個 location 係咪好方便呢？嗱，我哋 KSK team 咧仲有幾個 listing 喺手度嘅，如果有興趣咧，同我聯絡啦，又或者落去我下邊 remark 嗰度撳幾個 link，你就可以睇到㗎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